我哋因為流浮山嘅一隻雞，所以我哋就計劃咗12月17號一日嘅元朗四圍走嘅旅行啦。第一站呢，就係屏山文物徑啦。我哋呢，就從天水圍站起步，只差呢古井同埋楊侯古廟，其餘所有嘅歷史建築物呢，我哋都參觀晒啦。達德公所呢，就係響咸豐7年嗰陣時建成嘅喎，係2進3開間式嘅建築嚟嘅。至於聚星樓呢，就係香港唯一現存嘅古潭，用嚟擋北煞同埋呢鎮水災。呢度就係聚星樓啦。繼續行去揾文物徑唯一嘅圍村，揾到啊！不過呢係私人地方，冇得入。至於社壇呢，就喺路邊喎，供奉土地公公㗎，但係呢就冇神像，只係用石頭嚟代表。主要呢就祈求福澤啦，同埋成條村嘅平安。到咗鄧氏宗祠啦。佢族譜顯示呢，佢有成700多年嘅歷史㗎啦，屬於3進2院一個宏偉嘅建築，真係好靚。祠堂其實係並排嘅。御橋二公祠呢，係由屏山鄧族第11世祖2個兄弟喺16世紀初興建嘅。佢嘅建築同埋規模呢，都同鄧氏宗祠差唔多。而家呢，就去揾仁敦江書室。我哋呢，就喺鄧氏宗祠嘅側邊一條窄巷咁樣彎彎曲曲咁行，間中呢，見到一啲嘅指示嘅。咁就終於都俾我哋揾到呢個書室呢，主要為咗紀念鄧14、15、16世祖而建成嘅。讀書都要食飯噶，所以呢，你睇下有2個大灶響出邊啊！除咗教學用途之外呢，呢個書室呢，都當作為鄧氏嘅宗祠嘅。好快去到近亭書室啦，佢坐落響坑尾村，1870年建成嘅，用作教學同埋祭祀嘅喎。隔離嘅青樹軒呢，係我最中意嘅一座歷史建築，可以稱得上呢畫棟雕梁。佢嘅門窗呢，以青色為主喎，真係呢一種清涼嘅感覺啊！原來係俾啲訪客啊，或者啲讀書人住喎。哎呀，如果我有份，真係唔錯。淑興書室啦，見到啦。好似有啲地方間咗劏房咁喎。嚟到文物徑最後參觀嘅歷史建築啦，就係洪聖宮，位於坑尾村嘅，建於1767年。主要都係啲漁民啊，同埋咧以海為生嘅人咧嚟到供奉嘅。今日係應該去到屏山鄧族文物館啊，行咗一圈，開始肚餓啦，我哋要出發去流浮山啦。搭 K65咧就可以去到流浮山啦。今次唔係食蠔，而係食雞，就係用呢啲窯去燒嘅雞。燒一隻雞嘅時間咧要35分鐘，我哋等得。OK，唔該晒。呢間餐廳
咧啲雞嘅好食啦，仲有咧叉燒又非常好食，燒骨就差少少，但係肉餅咧都唔錯。好，出發去白泥欣賞落日美景啦！等極都等唔到小巴，我哋唯有5個人坐的士啦。記住叫司機響鴨仔坑士多有落嗰度咧，周圍都好多嘅指示去睇日落噶啦。因為咧時間尚早啊，所以咧我哋就去咗唯一一間嘅咖啡嗰度飲嘢。終於咧，我哋等到日落啦，咁我哋都欣賞咗一陣間啦，唔係好耐，咁我哋要急急忙忙咁樣走啦。我哋咧係等唔到小巴嘅，最後都係坐的士去返流浮山，然後再轉車，因為咧太平清醮啦，響元朗嗰度咧封咗路，所以好塞車。我哋由錦上路咧行去錦田花市場咧，都係15分鐘到。唔係喎，雖然咧只有影師咧先至察覺到整個場館嘅外貌，但係咧喺場內睇到咧都好震撼，睇到匠人嘅功力啊！呢個照棚咧已經獲得健力士認證為世界最大嘅臨時竹棚啊！哇，真係好勁好勁！除咗有神功戲啦、木偶戲啦等咧，其實場館內咧都有好多嘅展覽嘅，目的咧係讓參加者咧了解祈求太平啦同埋社區團結嘅理念，繼而咧作為日後信仰同埋文化嘅傳承，聽落都幾有意思嘅。場內咧有好多紮作。譬如一啲嘅動物啊，一啲嘅神像啊，都係好大型嘅。見唔見到啊？隻獅子咧有隻腳趾受咗傷啊！呢位咧就係今次嘅主角大士王啊！哇，真係好高大啊！開始肚餓啦。行到去食盤菜嗰區啦，發現哇已經人頭湧湧啦，好多人食緊，亦都有好多人喺度排緊隊等緊食。我哋知道都唔會等到㗎啦，就唯有離開去第二度揾食啦。去咗元朗漁聯對面間餐廳，叫咗客芥末蝦醬蜆肉帶子意粉，咁就完結咗整日嘅旅程啦。好，今次嘅短片係咁多先，拜拜，多謝收睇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。